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咧又嚟一齊認識啲水果喎。大家仲記唔記得上個星期小明同媽媽去咗邊度買水果呢？係啦，水果店。咁上個星期小明同媽媽買咗啲咩水果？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羅老師咧就記得小明同媽媽買咗5種水果，睇下小朋友可唔可以再講出嗰5種水果嘅名咯喎。我哋一齊嚟讀一次。草莓、芒果、橙子、葡萄、雪梨。哇！小朋友全部都記得喎，好叻啊！咁今個禮拜咧，小明同媽媽咧又要去水果店買水果咯喎。我哋一齊睇下小明同媽媽今日會買啲咩水果先。哇！原來今日咧水果店有咗好多新水果喎。小朋友有冇見過呢啲水果啊？冇見過都唔緊要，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嚟睇下水果店有啲咩新水果咯喎。睇下第一個，咦？呢個水果咁多尖刺嘅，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水果啊？哦，原來咧呢個水果係榴蓮。榴蓮咧，原來果皮同果肉都係黃色㗎，佢係圓形，而且有好多好尖嘅尖刺。所以小朋友如果喺水果店見到呢種水果，千祈唔好用個手去喐嗰個水果啊，唔係嘅話好容易受傷㗎。我哋又一齊嚟睇下第2種水果。呢個水果小朋友有冇見過呢？哦，原來呢個水果呢係西瓜。西瓜呢果皮係綠色嘅，但係佢哋果肉呢係紅色㗎。佢又大又圓啦。小朋友覺得佢似咩呢？原來咧佢似中秋節嘅嗰啲圓月啊！小朋友中秋節嘅時候有冇睇過啲月亮啊？係咪又大又圓嘅咧？咁樣就好似西瓜一樣，又大又圓啦。我哋就一齊睇下第3種水果。呢個水果小朋友有冇見過啊？原來咧呢個水果係蘋果。個蘋果嘅果皮係紅色㗎，而佢嘅果肉咧就係白色。佢係圓形嘅水果，都係一個好常見嘅水果。小朋友有冇食過呢？而家到第4種水果。呢個水果我相信小朋友喺茶店嘅時候都食過。咁小朋友仲記唔記得佢叫咩名呢？係啦，呢個水果係香蕉。香蕉咧果皮係黃色㗎，而果肉咧就係白色。而佢嘅皮係唔食得㗎，所以小朋友食嘅時候記得要搣咗個皮喎。而且香蕉係彎彎地嘅，咁小朋友又覺得佢似啲咩呢？羅老師咧就覺得佢似彎彎嘅月亮。而到咗第5種水果，小朋友有冇見過呢種水果啊？呢個水果咧係藍莓。藍莓咧果皮係藍色㗎，而果肉咧就係白色。佢哋都係細細粒又圓圓地，超得意㗎。咁而家咧，媽媽就想要小明幫手揾出媽媽想要嘅水果喎。咁媽媽就會講想要嘅水果嘅特徵啦，就需要小明咧去幫手揾出嗰個水果，同埋講出嗰個水果嘅名稱。但係咧，小明覺得有少少難度，所以各位小朋友可唔可以一齊幫小明去揾到媽媽想要嘅水果呢？我聽到好多小朋友都應承老師喎，真係好啦！小朋友都係一個樂於助人嘅小朋友。咁而家咧就一齊睇下媽媽想要嘅第1種水果係咩水果先。咁老師呢度咧會有4個水果嘅選項，咁需要小朋友咧係3秒內用自己嘅手指去指出答案，同埋咧講出呢個水果嘅名稱喎。一齊睇下第1個，媽媽話想要黃色彎彎嘅水果，咁睇下小朋友會揀邊個答案先。原來係呢個。咁小朋友又知唔知佢嘅名稱係咩啊？係啦，係香蕉。咁第2個，媽媽想要果皮係綠色，果肉又係紅色，又大又圓嘅水果。咁小朋友又試下可唔可以揾到媽媽想要嘅水果咯喎？原來係呢個。咁小朋友又知唔知呢個水果係咩名稱啊？係啦，係西瓜。之後媽媽又想要果皮係藍色，果肉又係白色，又細又圓嘅水果。
咁小朋友又試下可唔可以揾到媽媽想要嘅水果咯喎？原來係呢個水果。咁小朋友知唔知呢個水果叫咩名呢？係啦，藍莓。之後呢，媽媽想要果皮係紅色，果肉又係白色，圓形嘅水果。咁小朋友又試下咯喎。小朋友冇揾啱呢。咁呢個水果又叫咩名啊？係啦，呢個水果叫蘋果。咁到最後一個。媽媽想要果皮同果肉都係黃色嘅水果，咁佢係圓形嘅，有好多尖刺嘅水果喎。咁小朋友去試下，可唔可以揾到呢個水果？小朋友冇揾啱呢。咁呢個水果又叫咩名啊？係啦，榴蓮。小朋友都好叻喎。哇！咁而家呢，媽媽想買嘅水果都買齊晒啦。多謝各位小朋友嘅熱心幫忙，媽媽同小明都好開心啊！多謝各位小朋友。咁而家呢，睇到各位小朋友都咁叻，咁老師獎勵你哋玩一個難度深啲嘅遊戲啊！老師呢度呢，有啲水果嘅圖片，但係呢，老師都遮咗水果嘅一部分，所以呢，小朋友要用其他嘅特徵同埋顏色去估出呢個係咩水果。例如第一個啊，第一個佢有好多好尖嘅尖刺。而且佢係黃色嘅，咁小朋友估下佢係咩水果呢？係啦，係榴蓮。小朋友冇估啱啊！咁後面嘅水果就小朋友自己估咯喎。小朋友，我會俾你3秒鐘嘅時間，咁你呢，就要需要依靠剩低嘅特徵去估出呢個係咩水果咯喎。咁大家一齊試下，先估下第一個先。佢有綠色嘅外表，所以小朋友你哋覺得佢係咩呢？係西瓜。小朋友有冇答啱呢？再一齊估下下一個。哦，原來呢，佢係香蕉。跟住呢個呢，聽下小朋友嘅答案先。我聽到蘋果喎，係啦，就係蘋果。後面呢個呢？聽下小朋友嘅答案先。係啦，係藍莓。咁呢個被遮咗一半嘅水果又係咩呢？小朋友有冇答啱呢？佢係香蕉。後面呢個水果，小朋友覺得佢係咩呢？聽下小朋友嘅答案先。聽到好多啱嘅答案喎。係啦，係榴蓮。哇，後面嘅難度呢，越嚟越難咯喎。睇下小朋友可唔可以咁叻，全部答啱先。咁睇下呢個，咁呢個水果小朋友估下佢係咩嚟嘅先？聽到好多答案喎。咁真正嘅答案係咩呢？係西瓜。小朋友有冇答啱啊？後面呢個呢？係蘋果。呢個呢？呢個好似有少少難。聽到好多小朋友唔同嘅答案，咁我哋一齊睇下答案係咩咯喎？哦，原來係藍莓。好啦，最後俾一個挑戰題俾小朋友，小朋友一齊估下呢個水果係咩水果先？聽到好多小朋友講唔同嘅答案喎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咦，佢有白色嘅果肉，咁佢係咩水果呢？哦，原來佢仲有黃色嘅皮喎。聽到好多小朋友已經估啱咗答案啦。係啦，佢就係香蕉。好啦，最後小朋友知唔知我哋點解要食水果呢？好多小朋友都答啱咗，因為呢，水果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，仲可以幫助我哋排便，仲可以減少我哋生病嘅機會，所以水果有好多益處㗎。咁所以呢，小朋友都知道咗好多水果嘅好處啦，都知道咗好多水果嘅名，所以以後喺水果店見到嗰個水果，可以同媽媽分享下呢個水果有咩特徵，同埋佢嘅名係咩咯喎，同埋記得要食多啲水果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